心相印互信任。月帝花間相會意，共喜有緣分。恩愛百般願比翼。哥，開門啦，午照翻啦。哦。午照。哦。浩章，係。呢兩個係我仔女，快啲叫媽媽啦。咁呢個八一婆咧，佢係我媽媽咯。浩章，你過嚟。咩事啊？哦，咁呢個就係你老婆啦。哼，我仲以為係你老母啫。你帶佢嚟做咩啊？鄉下走難落嚟噶嘛，佢哋。阿谷啊，加水俾佢哋沖啊！咩話？你俾佢哋喺度住啊？我幾大都唔得噶。你仲記唔記得你應承過我，佢哋永遠唔嚟呢度，我先至嫁你啫噃。而家佢哋拉嚟咁算點啊？鄉下旱災，佢哋咪嚟咯。係咯，如果唔係鄉下大旱，我哋都唔會出嚟打攪你嘅。浩章，你而家算點啊？我點都唔收留佢哋喺度住噶啦。等佢哋住落，慢慢至想辦法啊嘛。費事！老實話俾你聽啊，如果佢哋唔扯我扯。美君啊，嗰兩個係我親生骨肉嚟嘅，咁我點講得佢扯咧？又好，佢兩個就冇所謂，等佢喺度住咧。係咯，嗱。啊，要同佢住啊？哎呀，指手督腳，咩叫佢啊？我冇名你叫啊？我點知你叫做咩名啊？我都係你媽嚟啫。我冇啲咁嘅媽。紫薇，佢都係你阿媽。唔係，呢個字係我媽。如果媽去邊度，我都要跟埋一齊去嘅。唉，咁你又實聽做乞衣都得啦。點解啊？浩章，我雖然係蠢啫，但我話蠢到連你呢句說話都唔識聽。你想將我點？你唔怕講？你認為要我點你至啱啊？你無非係想同我脫離夫妻關係嘅啫。而家老爺奶奶都經已過身啦，又冇人可以阻止我。好，我可以成全你，但係我要有條件嘅。哼，而家係愛錢嘅啫。浩章，點啊？我唔係幾稀罕嘅啫。浩章，第一個條件就係請你馬上去連平山執葬奶奶嘅屍骸。呢啲係我應該做嘅事。咁第二咧？第二，你好好地教養我兩個仔女，送佢哋學校寄宿啦。我喺度住，我好唔中意，而且更唔放心。做得到。第三咧？冇啦，你肯應承我，隨時都離得開你。媽，你唔好離開我媽。你哋唔好嘈。爸爸，唔通你淨係愛我哋兩個，而唔愛阿媽咩？咁阿媽點呢？我有分數嘅，我會俾一筆錢佢做以後嘅生活費。爸爸，我哋歷盡千辛萬苦先至揾到你，但係阿媽就得到咁嘅結果。好啦。媽，我哋扯啦！媽，我哋扯啦！媽，扯啦！你哋兩個唔做一扯？扯，佢哋唔肯跟你落，咪由得佢哋扯啦。咁又點得咧？紫薇，你既然唔俾我哋扯，唔啱咁啦，你就租開一笪地方俾我哋同阿媽住啦。咁都好。使乜租啊？西山腳我哋有間舊貨倉，咪叫佢哋去住咯。都係辦法嘅。嗱，我而家話俾你哋兩個聽啊！你哋若果係一定要跟阿媽嘅咧，咁你哋盞受苦嘅啫。爸爸唔會俾書你哋讀，唔會俾錢你哋使噶。未嚇？你哋不如喺度住，等阿媽一個去吧啦。阿媽，我唔使，我寧願唔讀書，我都跟埋你。誒，咁你哋聽朝搬去啦，每朝嚟攞飯食啦。阿公，嚇，帶佢哋工人房瞓一晚。哦。
度就係啦。哦，入嚟啦。少啊，叫你嚟呢處住，點住得㗎？唔緊要嘅，谷姐，我哋都捱慣㗎啦。叫我住，我仲安樂添。晚佢哋講嘅嘢我都聽到晒。伍少咁樣對你，有得俾你食，有得俾你住。唔俾錢你使都係假嘅，呢啲就慢慢至打算喺啦，谷姐。我都準備住落之後，就揾啲手工做下噶啦。係咧，唔啱咁啦。我有個親戚開洗衣鋪嘅，佢都有啲衫俾人洗噶。如果你唔嫌棄嘅，等我介紹你去攞嚟洗，月中揾翻10個8個都好啊。咁就真係好啦，拜託晒你，谷姐。咁我問好嘅話你聽啦嚇。哦，未啊嚇？好啊，睇低啲包袱，我哋幫手執。哦。少啊，好咗好多啦，有心啊，谷姐。佢嚟咗半年，一病2個幾月咯。佢日日洗衫咁辛苦，我哋翻咗學又唔服侍得佢。冇辦法啦，攞啲飯翻嚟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嗰啲豬肉喺飯底嚟，少奶吩咐過，唔俾肉食你哋㗎，你行出去唔好俾佢見啦。唔該你啊，谷姐，快啲攞翻嚟啦。咩人住？咩啊？攞嚟睇啊！揭嚟俾我睇啊！嚟啦！我不如唔好讀書，嚟幫下你手啦。係咯，媽，不如我哋唔讀書。傻仔，傻女，唔讀書點可以嘅呢？你哋俾啲心機讀書，阿媽就安樂嘅啦。哦，係啦。阿媽，我哋媽咁啦。係啦。空姐啊，我翻工啦。如果你放咗學，要喺呢度等我翻屋企至好噃。我知啦，家姐，我去啦。子明為咗幫補家計，佢就瞞住媽媽去火柴廠嗰度做工，嚟供子峰讀書。子峰亦都好生性，佢孜孜不倦地去求學。秀英佢雖然係有病，但係為咗兒女，佢亦都辛辛苦苦咁去。村民報告，方子明係咪喺呢度住啊？係啊，先生你揾佢有咩事啊？佢未翻學20幾日啦，校長咧叫寫封信俾你哋家長，催促佢翻學，唔係就革除個學籍噶啦。係，唔該你。總經理，唔該你企定好唔好？你兩頭行到眼都花咗。好，你講啦。林志雄明知我係董事會派我嚟做會計主任嘅，佢仲要考我，佢真係睇唔起啲董事嘅啫。副經理咁做法啊，就證明佢做事有責任心。公司一向用人嘅規矩啊，
如果冇證件嘅咧，就算黃馬褂都要考過嘅，知道嗎？佢係你親戚，你梗係幫住佢啦。爸爸我唔理啊，你一定要同我出氣。如果唔係，呢份會計主任我唔做啦。阿玲，你咪嬲住啊！我叫阿總經理要阿林志雄向你道歉咪得咯。道歉都唔得。咁要點樣啊，細侄女？開除佢啦。做事要講下理由至得噶喎，知道啊？我唔知咩叫做理由。爸爸，你開除佢啊吓？我點樣開除佢啊？公司請到佢做副經理，就係董事會批准嘅。如果開除佢嘅話咧，都要董事會同意得噶喎，你知道嗎？你淨係講知道嘛，知道嘛？你估我係細佬哥咩？我爸爸係董事長，佢有權開除佢。阿玲，你咁樣令阿總經理好難做嘅啫。你爸爸一個人嘅權力開除一個高級職員啊，都唔得噶噃。我本人係股東兼董事，知道嘛？唔該，你唔好講知道嘛，得唔得？我係你細叔輩，你應我一句知道啦，咁又得唔得？唔得。你唔好咁刁蠻好唔好啊？細侄女，你要改過啲脾性條出嚟做事啊，知道嘛？我唔知，我係咁噶啦。董事長，我冇嘢講啦，不如我走先，去完我妹翻嚟商量。好，再見。唔想啊！爸爸，你都唔錫我嘅，睇住我俾人蝦，你都唔幫我，我唔理啊！你即刻打電報同我崔姑姐翻嚟，等佢同我出氣啦。使乜即刻打電報催佢啊？佢過幾日就翻嚟噶啦嘛。你唔打電報或者佢唔想翻字咧，咁我啖氣點消啊？我係要蝦翻林志雄至得。大家少少誤會啫，做乜要同佢鬥過啊？哎呀！做咩啊？胃痛！都明知我有機器就胃痛噶啦。你唞唞，我啲藥嚟俾你啊。唔使，我唔食，由得佢痛，痛死佢仲好。咁你做咩咧？你話啦，你想點啊？你話啦。打電報俾姑姐咯。咁。哎呀！好啦，我怕你，嗱，你唞唞啊，我即刻叫人打電報啊。哦。陰公咯，乜冷到大傷風啊？點解冇神仙打救你嘅咩？仲好講添，琴晚截車又截唔到咯喎，心尾行到天光要行到翻宿舍。好啦，我准你請假休息一日啦。唔使，男人嘅工作能力啊，病緊都仲可以做得嘢㗎。嗱，呢啲係傷風特效藥，我特登攞俾你㗎，你食咗佢啦。志雄，雖然我係同你鬥氣，但係都唔會話咁黑心，俾啲毒藥你食㗎嘛。食咗佢，即刻好㗎啦。阿美玲，你雖然係害到我傷風，但係你而家俾藥我食，我又覺得你又有女性嘅溫柔體貼。係咩？係。慢慢你就知我點樣溫柔體貼法㗎啦。你食嗰啲係瀉藥嚟㗎，傻仔。嚇？咩？瀉藥嚟？哦。
預備黑燈舞啦嗱！美儀啊，一陣熄咗燈，我同你跳咯喎，我同你跳啱㗎，就熄啊！唔好啦，唔好啊！我表哥好小氣㗎，等我同佢跳一陣，再同你跳。咁樣，咁一陣黑咪媽，我必須揾得你到。咁啦，你坐嗰度先，我同表哥跳完一陣，翻嚟揾你咪得啦。咁樣，你記得翻嚟揾我得喎。開片一定好好玩嘅。嚟嚟啊！翻咗嚟啦，翻咗嚟啦！開跳舞，開跳舞啦！唔好跳舞啦！有乜唔跳啊？呢個喺度傾下偈。呢個千載一時機會啊！我岳婆啊，去咗澳門，而家內心定晒去啦，開跳舞啦！黎經理，乜你怕老婆嘅咩？唔好講，千祈唔話唔係啊！傻嘅，我都怕老婆，我喺稍不如意，我啲雞毛掃亂發無謂嘅。咁你又話太太去咗澳門，個心就定好多。咁佢話晒都係老婆嚟噶嘛，有時要尊重翻下佢得噶啦。開跳舞。咁你咁愛個老婆，咁你又想？男人嘅對錢女人係中意嘅咧，係咪？去跳舞得。關翻晒燈先。塞你人啊！塞咩嚟啊？傻咗咩？喂！哎呀！俾你槍！你哋過嚟！喂咩啊？哎呀！你塞你人啊！塞咩嚟啊？你又嚟做咩嘢？睇下，起身！各位，你哋就嚟有好嘢睇啦！睇得夠咩？未有耐啊！喂，咩事啊？唔得閒啦，而家開緊會啊，有事翻屋企講啊！各位，你哋呢位名譽團長，利用呢副錄音機嚟欺騙佢嘅太太，同時走啦，企度！同時佢開呢間劇團，亦都係欺騙咗你哋。你哋試問聲佢搞呢一間劇團係唔係為咗培養人才？係咪為咗藝術？唔係，佢想利用呢個劇團嚟獵艷呢？林太就係佢目的物啦。咩林太啊？陳小姐啊？陳小姐，你都懵嘅。咩懵嘅？陳小姐就係林先生嘅太太啦。真啊？真嘅？唔通我假嘅咩？哎呀！各位，周維忠同名譽團長咧就狼狽為奸，我而家廢除佢嘅職務，正式委任林振良為本劇團嘅團長。順哥，恭喜你啦！梗係啦，今年個個人都行好好運啊嘛！咩事？你行下唔行，企喺度眼定你做咩？我發現咗我心中甜蜜蜜嘅姑娘喺度。
快啲啊！你兩個做咩？冇嘢啊！仲話冇嘢？點解我行你又行，我停你又停啊？哦，我哋兩個咧想同小姐你做個朋友啫嘛，嚇！你哋咁嘅行為，分明係色狼。你千祈唔好誤會啊！我哋唔係色狼啊，唔係色狼啊，絕對唔係色狼啊！仲話唔係色狼？你會錯意啊！我哋唔係色狼啊！唔係色狼，小姐，邊個係色狼啊？佢哋咯。哦，原來又係你哋。幫辦乜嘢咁啱啊嚇！小姐，我係反對做幫辦。如果你想控告佢哋咧，可以隨時拉佢哋嘅。你唔好誤會啊！我哋係好人嚟㗎嚇，我哋係好人嚟㗎。又好，但係你哋唔好再跟住我尾啦。唔該你啊，幫辦。咪住，我唔准你向呢邊行。如果你再向呢邊行咧，我以圖謀不軌嘅情控。哦，叫佢喺暑假期內周圍去玩啊！小姐，對唔住，唔關你事。小姐，唔該你。8號台，係請我呢邊啦嚇。小姐，幾多位啊？一個人。有冇訂台啊？冇噃。哦，咁啊真係對唔住啊，今日滿座。小姐，你想聽音樂啊？你可以上面同埋我一齊啦。但係已經滿晒座啦。我已經訂咗台啊。要啲咩飲呢？小姐飲咩啊？橙汁。2杯橙汁。小姐，飲橙汁。貴姓啊？我都唔知佢係咩人嚟嘅，都係唔好將真姓名話俾佢知。唔可以話俾我聽啊？唔係，我姓方，叫做華林。哦，方小姐，你喺邊間學校讀書啊？我唔係讀緊書嘅。你有咁多音樂譜，梗係學緊音樂，係咪咧？
方小姐，你最歡喜聽邊一？你好 Hello， 波波 ，Hello， 修哥。你好。Disco 歌曲嘅獎項由你哋嚟頒發，心慶得人喎。係唔係啊？阿修哥，我想知道你而家仲有冇腳痕想跳下 disco 咁咧？有啊，我雖然個年紀咧就成熟咗啲，不過咧嚇，我一得閒咧就落去 FIFA 下，保持活力啊嚇。咁啊，芳芳咧？我比較少跳舞，我比較多做健身運動。哦，咁而家咧，我啊見到咧台上面有一班舞蹈藝員，佢哋自動請纓，飛身撲咗出嚟，準備同你哋兩位伴舞喎，唔知可唔可以喺呢一度露一手咁咧？點啊？你行咗好耐啦。係啊，去咯，咁就。哇，好嘢！蕭芳芳、胡楓同我哋示範演出一下懷舊嘅 disco。